今日幫個客換嗰個新嘅壓縮機，而家抽緊真空，呢度要等待一下。但係啲快遞公司咧太過暴力啦，連個殼都爆咗，所以只能夠繼續翻個舊嘅呢個殼。因為佢嗰個殼撞爆咗人哋嘅話咧，咁就冇辦法，咁就只能夠換嗰個新嘅舊嘅嗰個殼俾佢。咁我哋亦都幫個客換埋呢舊嘢，以防萬一。有時就我哋呢一行咧，你點講好咧？有時你覺得話報價高，但係我哋亦都要考慮好多因素㗎。好似呢啲唔得嘅，咁我哋亦都要幫你換呢舊，以防萬一。如果真係到時整好咗，換咗呢啲就唔得，到時又要麻煩，所以我哋又要幫客換埋。所以基本上有時有啲嘢，我哋報價嘅話咧係要稍微要高少少，因為冇可能我哋跟住報俾你3000蚊，咁跟住到時唔得就叫你加呢嚿，又加嗰嚿咁樣啊嘛，係咪咁講啊？所以係稍微高少少咯，高千幾百咯，但係起碼唔使話再去同你講價錢啊，跟住又話叫你加錢啊之類嗰啲嘢，係啦，做生意係咁樣噶啦，係嘛？因為你不停咁樣同個客講話，你加呢樣加嗰樣，搞埋嗰啲隱藏收費，分幾次劏人，咁就冇必要啦，係嘛？得就得，唔得就翻神，得就得就唔得就算。咁我哋從嚟都唔會話去勉強同埋夾硬去中間去要求，除非有啲係真係睇唔得到嘅情況，例如好似話喺嗰個位置本身有問題嘅，但係你哋唔同我講，咁我哋檢查，因為過到嚟部機係唔製冷嘅情況下嘅話咧，咁我哋只能夠檢查唔製冷部分，但係我哋唔會去檢查你電嗰 part。主板個拍嘅工作㗎嘛，係啦，所以嚟講嘅話咧，有時有啲客咧，即係唔知道佢係真係唔記得咗，定還是係唔想講，係啦，所以基本上問題咧就講好細嘅，就係好少問題唔製冷，係啦，但係亦都唔會同你講其他問題，咁你自己檢查咯，你係師傅嚟㗎嘛，咁大佬我係師傅啫，我唔係你討論你條蟲啊嘛，係咪咁講啊？即係部機。我哋又唔係話成日對住你部機噶嘛，係啦，所以基本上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你同我哋講，我哋大概知道邊幾個方向咁去出發啊嘛。你淨係同嗰部機唔製冷，有咩問題你自己檢查。咁本身部機唔製冷過程之中，我哋開隻咗，佢都係唔製冷噶啦，係嘛？咁你唔同我講，我哋亦都唔會話知道，或者呢個部分燒咗啊，又或者呢個部分燒咗啊，又或者入邊嘅部分漏水啊之類嘅問題噶嘛，係啦，我哋係師傅啫，又唔係睇上樓，又唔識得咁樣線線個主板壞咗，線個風扇壞咗，我哋冇呢個功能喎，大佬，係啦，所以即係大家嚟講嘅話咧，你直接同我講有咩問題，咁我哋一次過報埋價俾你，就唔使分幾次咁樣。整喺呢度好啊，濕製冷啦，跟住呢度又唔識喎，師傅啊，咁點樣啊？係你包定係我包啊？係嘛？大家出嚟揾食嘅都知道啦嘛，因為你唔可以話我哋報價報俾你呢一嚿嘢，咁跟住你突然呢嚿嘢又壞，呢嚿嘢又壞，嗰嚿嘢又壞，或者裡面嘅風扇又壞，你都話師傅叫我包晒啊？係咪咁講啊？所以大家當然站喺你嘅立場你哋肯定想話越平越好，但係大佬買過呢啲嘢都幾嚿水成本啦，啱唔啱啊？樣樣都要成本嚟㗎，香港邊樣嘢唔使錢㗎？所以喺維修嘅過程之中嘅話，希望大家互相體諒一下，係啦，唔係話我哋唔想一次過幫你解決個問題，而係問題就話你要分幾次同我哋講嘅話，咁我哋要分幾次去處理，咁就大家都頭痕又嘥時間啊嘛，係嘛？一次過掉埋零件過嚟，一次過換晒幾嚿嘢，咁你又舒服，我哋又舒服，又唔使分幾次，你又唔使嘥時間，拖多幾日時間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維修蝕貴，維修商用蝕貴，再問電器維修。